嗱，而家呢個時間咧就係、下晝嘅5:35。今日咧我嚟到金光大道，咁啊呢一度咧就係、三鄉，咁啊前邊嗰度咧係1+1，咁啊對面個行車嗰條路咧就金涌大道北。咁今日咧我就嚟到呢一間咧就叫做咧就常平竹升雲吞麵啊。咁啊依間嘢咧就係阿蔡蘭咧係介紹過嘅，所以故此我行到嚟呢一度咧就想試一試啫。咁啊喺我左手邊一路去嗰邊咧，就係寶堂茶樓嗰邊方向。咁啊呢一間咧就係常平竹升雲吞麵。咁啊食神咧係有推薦嘅，嚿鮮蝦雲吞麵。咁我剛才喺入邊咧我就嗌咗一個蝦子撈麵。咁蝦子撈麵咧，咁啊嗰個人同我講佢，你係咪食到好多雲吞？我唔係，我住係拍嘢啫。咁佢話不如你加多7蚊啦，呢個係就係總係22蚊啫嚇。咁啊唔使再加14蚊俾佢噶嚇。咁啊呢個人咧就非常之係唔錯嘅嚇。咁嗱，佢呢個介紹咧就係咩咧？介紹咧就係100年嘅傳承嘅竹升麵啊！咁啊，竹升麵咧、雲吞麵咧喺清末嘅年初咧係起源於廣州嘅老西關。咁啊，50年代咧就傳入香港咧後咧就蓬勃嘅興起啦。早前嘅雲吞麵咧係較為粗糙啊，只用普通嘅肉餡咧係做雲吞嘅，用白水作為湯底，係屬於普羅大眾嘅平價食品啦。然後咧喺經過商家改良嘅演變，咁啊雲吞嘅餡咧係用蝦仁同埋半肥肉嘅豬肉，咁啊食起來咧就具有咧爽滑香。咁啊湯底咧係由呢個大地魚、蝦子、蝦殼等嘅食材熬製啊，更令到整碗麵嘅鮮香味咧係好濃厚。咁啊麵條啊演變成為今日嘅全蛋嘅竹升麵，用高筋麵粉配上鴨蛋，從開麵、搓粉、埋舊、重升、車麵、切麵、執麵，都係以人為嘅製作，一絲不苟。咁啊做出嚟嘅麵條咧係細如絲，筋不斷，爽脆嘅彈牙咧，雲吞麵咧係從此得到食客嘅一致嘅欣賞同埋喜愛嘅。咁呢一間咧竹升麵咧係雲吞麵咧係12蚊。咁啊亦都有呢啲啊嚇。咁啊介紹一下添，喺呢邊嘅特惠早餐嗰度咧係有乜嘢咧咁樣啊？睇睇啊！咁特惠早餐嗰度咧就你哋睇睇啦，亦都有撈麵嘅套餐啦嚇，係9個9嘅嚇。咁啊蔡蘭先生就已經係離咗世啦嚇。咁啊蔡蘭嘅墨寶咧亦都有喺度啊。店常平竹升麵呢個係蔡蘭先生。頭先剛才同我傾偈嗰個咧就係老細嚟嘅咁係唔錯噶。咁眾所周知啦，常平竹升麵嚟講啦，咁佢無可否認咧係非常之係唔錯噶。首先我介紹一下啦，佢呢度嘅價錢先啦嚇。佢真係由埋嚿、楚升、切片、砌片、疏麵同埋呢個汁麵啦，全蛋嘅竹升麵啦，就咁樣。我放一放佢價錢俾你哋睇一睇先佢嘅淨鮮蝦雲吞咧，就係由14蚊有8粒，16蚊有16粒㗎，或者10粒㗎嚇。咁我不便再講啦。咁你哋睇睇啦。瑤柱嘅雲吞咧係有15蚊有8粒，18蚊有10粒啊。
咁啊，成芥蘭鮮肉雲吞啦，你哋睇睇價錢啦，我不便再度啊，因為種類繁多啊。嗱，你淨係睇佢啲麵啊，佢賣相嚟講啊，亦都係非常之係唔錯㗎。咁佢亦都有食神好推薦嗰度咧，咁喺個鮮蝦雲吞麵咧，佢年銷賣到200萬碗喎。喂，呢個數字係非常之係唔同㗎喎。你哋睇一睇啊。咁佢剪出嚟嘅個圖片嚟講啊，係非常之係唔同嘅。你睇下。咁佢價錢嗰方面咧，亦都係非常之係實惠啊，係嘛？啱唔啱啊？係唔同啊係唔錯啊！嗱，你淨係睇佢嘅製麵嗰度啦同埋韌嗰度啦真係老實講，佢韌嗰個麵咧係非常之係有勁嘅喎起筋嘅喎真係好犀利啊！呢個咁嚟睇一睇阿蔡蘭老師啊佢講真就已經離咗世啦蔡蘭啲物寶咧，你哋都見過啦係非常之唔錯㗎好，講到呢一度嚟講啦，我亦都開始要試一試呢啲。嗱，佢韌嗰度咧，佢用鴨蛋嚟起㗎，用高筋嘅麵粉係唔錯㗎。好，講到呢一度咧，我又試一試先。你哋睇一睇嗰啲價錢先啦唔錯㗎。首先我介紹一下剛才拎出嚟246、245呢度有5粒雲吞，咁呢個咧就係套餐嘅。咁套餐咧就係有呢個蝦子嘅撈麵啦，加有5粒嘅鮮蝦雲吞啦咁樣咁佢呢度咧就係22蚊嘅啫。咁非常之係經濟抵食啦，啱唔啱啊？好，講到呢一度咧，首先我試一試佢嘅招牌嘅雲吞先嗱，首先試一試個湯底先。呢個湯底嚟講咧，飲落去咧有啲係大地魚嘅味道喎呢碗湯咧就非常之係清唔錯嘅呢個咁睇下啲雲吞先首先睇一睇啲雲吞呢個雲吞嚟講咧，佢包起上嚟咧就係屬於係金魚你睇下一條尾嘅呢個咧就係雲吞嚟講咧，正宗嘅包法咧就係金魚嘅。呢個雲吞嚟講咧，佢都係原隻嘅雲吞喎。咁佢原隻雲吞嚟講咧，就啲肉咧又都有有雲吞。咁食呢啲嘢嚟講咧，最好咧就係成隻懟落去即係食落口呢個雲吞嚟講咧，真係名副其實啦，真係鮮蝦雲吞食落去真係爽脆㗎。咁即係證明呢個蝦嚟講咧，亦都係非常之係唔錯㗎。可以靠得住如果假如間你哋啲人係路經呢個三鄉即係近住前邊嗰個係麥當勞同埋1+1嗰度啦。咁金鐘大道北嗰度咧，嗰度有條河㗎。
咁啊喺河嘅對面咧，呢一度咧就叫做常平竹升雲吞麵啦。咁啊係非常之係靠得住嘅嚇。咁佢包上嚟啦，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佢嘅蝦肉嚟講咧，亦都係非常之係爽脆嘅，係唔錯嘅嚇。嗱，至於而家我呢一碟咧就係蝦子撈麵啊！嗱，嘅蝦子嚟講咧，亦都係相當都唔錯嘅。咁呢個賣價本來咧就係單賣咧就係15蚊咁加雲吞咧，而家就改為呢個套餐咧係22蚊。咁啊有雲吞有5粒嘅啊。嗱，試一試呢啲蝦子麵先啊！嗱，首先講一講嗰啲蝦嗰啲麵先。嗱，佢呢個竹升麵嚟講咧，佢韌得咧，亦都係相當唔錯啊！試一試啊！嗱，蝦子麵嚟講咧就非常之出色啦。咁啊，整體上嚟講咧，呢個麵嚟講咧都可以係可圈可點啊嚇，係唔錯噶啊！咁佢蝦子嘅份量嚟講咧，亦都係唔係即係太少啊，亦都係啱啱好啊，係唔錯噶。咁如果嘅蝦子撈麵嚟講咧，首先咧就最主要嚟講啊，將啲蝦子全部係撈勻咗先啦，係嘛？如果你唔撈勻嘅咧，就食落去就冇乜意思啊，係咪啊？嗱，唔怪之得咧，即係咁多人都喜歡嚟呢度，但係我見到亦都好多外賣㗎呢度啊，係唔錯㗎。嗱，整體上咧嚟講咧唔錯。咁老實講啊，如果你食呢啲雲吞麵嚟講啊，呢度嘅呢度嘅辣椒醬就會落呢隻咧。呢隻叫風球乜啊？嗱，呢個就叫風球乜蒜蓉嘅辣椒醬，咁我就試一試先。因為好多時咧，我食啲雲吞麵咧，我都好喜歡咧，就係落啲橙色嘅辣椒醬。加上呢個蒜蓉辣椒醬嚟講咧，亦都係非常之係唔錯嘅。好，咁我試一試先。呢個湯底嚟講咧，我哋要俾些少胡椒粉先得。試一試個湯底先。嗱，落咗胡椒粉落去咧，咁帶出有胡椒粉嘅味道啦，同埋大地魚嘅味道都飲咗出嚟啊！呢個雲吞咧係非常之唔錯。好，又再試一試。嗱，我而家咧就加咗呢啲蒜蓉辣椒醬。嗱，我加咗蒜蓉辣椒醬落去咧，就襯托咗咧，就顯示咗出嚟咧，就係呢碟嘅蝦子撈麵咧係非常之係唔錯噶。咁如果你話嗌我俾分啦，我就好少話俾分噶。但係呢次咧我就例外啲啦。呢一條蝦子麵咧，真係可以講得係有9.5分啊，朋友係嘛？係非常之高嘅。因為點解咧？一來嗰啲麵又爽脆，二來咧佢嘅蝦子方面咧亦都係算係多。咁啊襯托好上嚟咧，咁啊成碟嘅蟹子撈麵咧係非常非常之出色嘅，係唔錯嘅。如果而家你真係嚟到呢一度咧，我可以推薦你啲朋友可以嚟呢度試一試，係唔錯嘅。所以有好多人嚟講咧，香港人嚟講咧話，點解咁中意上嚟中國大陸嗰度食嘢咧咁樣？嗱，首先咧就
而家中國大陸咧嗰啲食肆咧，而家經營嘅手法咧同以前係唔同啊！而家全部都係精益求精益㗎嚇。咁啊，佢係要做到最好啊！咁咧就變咗咧，而家各種嘅食肆啊，同埋佢出品嚟講咧係非常之高嘅，同埋佢嘅選料咧亦都係非常之係考究嘅嚇，唔會好似以前咁馬馬虎虎咁啊！而家係非常之唔同，因為而家轉型咗呢個食肆啦，啲人咧都係講口碑嘅。如果你食咗之後口碑好嗰時咧，自然生意咧係會滔滔不絕咯嚇，係唔錯噶嚇。咁剛才食呢個雲吞嚟講咧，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好，我又點一點啲蒜蓉嘅，係非常之唔錯啊！呢個雲吞唔錯。嗱，我感覺到呢間常平竹升嘅雲吞麵檔咧，咁佢包嘅雲吞嚟講咧，係可以講得係我食咁多間嚟講啊，係最好呢一間㗎啦啊！不論味道啦，同埋佢嘅材料嗰方面咧，亦都係非常之係唔錯。唔怪之得佢呢個賣點咧就係雲吞啊，同埋呢個竹升麵。好啦。呢條片咧亦都係分享到呢一度啦嚇。首先好感謝各位網友嘅免費嘅訂閱啦，同埋鼓勵嘅支持啦，係嘛？呢個雲吞係唔錯㗎嚇。你只係睇得雲吞就知啦。嗱，呢度有5粒個雲吞，我食咗2粒，咁啊加埋呢個蟹子撈麵咧，都係賣22蚊呢個套餐嘅啫，咁啊非常之係抵食啊嚇！你淨係睇嗰啲雲吞就知啦，係嘛？剛才頭先你介紹過啦，佢包起上嚟咧就好似啲金魚咁樣㗎，呢度魚尾係嘛？呢魚頭啊，係非常之咁即係正宗咧係一個雲吞麵啦，係咪先啊？係唔錯㗎。好啦，呢條片就係拍到呢度啦嚇。首先好感謝各位網友免費嘅訂閱同埋鼓勵嘅支持啊嚇。如果中途有廣告出咧，就請你哋咧就盡量睇埋廣告啊。非常之感謝你哋。好，呢條片就拍到呢度，好，拜拜。嗱，呢個地方係非常之整潔㗎嚇，係唔錯啊。咁佢空調嗰方面咧，亦都有一部空調機係非常之涼爽，係唔錯嘅。